高爾林，大埔好不幸啦，做咗幾日就發生咗好大火啦嚇，廣福苑咁好震撼我哋啦。咁我同好多大埔街坊都傾偈啊咁樣，大家情緒好易都觸動嘅，好唔穩定嘅，即係一睇到無論新聞啊、傾開偈啊咁樣，或者最多我哋會有時返工放工會經過。我哋有紙巾，有冇見到 ？Sorry， 冇問題。我想問我哋其實應該點樣去面對？我諗作為大埔嘅街坊啦，就算係咪大埔嘅街坊，可能我哋都接收好多嘅訊息。大埔街坊特別受影響，因為我哋真係可能直接睇到個畫面啦，可能聞到一啲氣味啦，聽到好多聲音啦。但係我哋首先係允許自己係有呢個情緒啦，呢個感受啦，真係人之常情嚟嘅，係啦，即係好似啱啱即係可能情緒都有啲上嚟喎，其實真係唔使唔好意思嘅嚇，因為我哋係人嚟噶嘛，人係有感受嘅，咁所以我哋先第一步就係我哋覺察到，原來我有呢啲感受，咁我哋去接受，我哋係會有呢啲感受，容許自己有呢啲感受。咁但係如果去到一個位置，我哋覺得真係未必承受到啦，好影響自己啦，咁我哋真係要停啦。即係當然知道大家好熱心，好想去關心，即係無論我哋想去追嗰啲嘅信息啦，或者係真心去到幫忙啦，係好事嚟嘅。但係如果真係自己都太受影響咧，咁我哋必須要抽離一下啦。即係無論係親身嘅幫忙又好，睇信息又好，甚至乎有時真係好難免我哋聽到其他人談論嘅。咁所以即係個個嘅受影響程度啦，或者接受嘅程度都唔一樣嘅。咁當我哋知道自己有呢個狀況，我哋自己可以主動嘅去抽離啦，亦都可以話俾身邊嘅人知，我真係想停一停啦。咁即係其實大家而家好熱心啊，有好多嘅資訊咧，都好想廣傳俾大家知道。咁所以當我哋去可能去傳達一啲信息啊，或者談論嘅時候，都留意下身邊會唔會有啲朋友其實佢可能真係唔想再接收住。咁我哋都去尊重同埋去即係敏鋭一啲其他人嘅需要。咁可能我哋都留意咯，係啦。其實資訊咧就一路都接收嘅，咁你話完全封閉或者完全隔絕，其實似乎冇乜可能，因為可能自己本身就算有時自己波動又好，或者係忍唔住都好啦，咁其實都想知道、想關心，想了解多啲嘅咁樣。我都試過即係不如唔好睇啦咁樣，但係都好難避免到，係掂翻個手機啊 ，WhatsApp 又好啊，Facebook 啊。其他 social media 電視啊，都係容易reach 到嘅。咁有時其實我冇諗過突然間自己好似突然間個情緒波動啊咁，因為之前都好穩定啲嘅，即係有少少情緒，但係就唔會好似頭先咁樣突然間，我唔知啊，都面對想講就，我諗我冇好正式咁樣去討論一件咁嘅事，即係都係好好即係置身事外咁樣抽離啲去睇呢件事咧。而家講好似自己要面對件事咁樣，所以頭先就有一個好大嘅反應咁樣。其實係㗎，有時自己係未必留意到，原來自己都會有咁多嘅情緒，因為平時可能無論係工作啦，可能係我哋需要去關心人哋先，又或者係點樣咧？我哋其實係真係將自己嘅感受放埋咗一邊嘅，咁所以去到一啲自己靜落嚟啦，或者有機會同人哋去傾啦，又或者可能夜晚嘅時候特別容易嗰啲情緒就浮出嚟啦。咁可以有時真係自己都唔為意，都唔定嘅。咁有機會其實我哋都可以喺一個合適嘅情況，即係同人哋傾下啦，將自己嘅情緒都表達出嚟。咁但係都留意，即係如果對方係比你更加受影響嘅，咁可能就未必適合啦。咁如果係你有一個合適嘅對象，都可以嘗試去傾下啦，係啦，但係都要留意對方係咪有呢個空間去傾呢一件事啦。咁如果留意到真係好受影響啦，當然真係要揾一個專業人士去處理啦。咁另外其實都有啲辦法可以幫自己嘅，譬如頭先你都講到，真係自己忍唔住嘅啫，係可以唔去睇，但係自己忍唔住啦，手機又好，電視又好，其實呢啲唔開咧
係可以選擇唔開嘅。咁、嗯我哋自己無論5分鐘、10分鐘又好，真係俾自己完全切斷呢一啲嘅信息接收先。譬如手機我哋熄咗佢，電視冇開，咁可以俾自己個人定落嚟啦。我哋叫 grounding 啦，即係踩實個地下咁樣。咁其實即係咩意思咧？具體可以點樣做？我諗呼吸啦，呼吸俾我哋自己個人慢落嚟先，留意翻自己嗰個身體嘅感覺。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好多資訊嘅時候咧，好似成個人冇黐喺個地下度啊，飛嚟飛去，好多思緒、好多情緒走嚟走去。咁我哋嘗試將個注意力放翻喺自己身上面。譬如可能留意到啲呼吸係急促啦，心跳好快啦，手震啦，或者可能有啲地方特別熱啊，頭腦係發熱啊。咁我哋試下留意自己嘅狀態。咁我哋都可以揀一啲音樂去幫我哋啦，可以揀一啲係緩慢嘅，亦都可以係譬如交響曲嗰啲好多樂器啊，乒乓嗰啲就盡量揀啦，揀一啲可能係譬如鋼琴啊、豎琴啊1-2件樂器啊。咁至於有冇歌詞人聲嗰啲，如果我哋係想一個幫自己沉靜咧，咁我自己會建議可能真係唔好揀有歌詞或者人聲嘅，因為嗰啲都容易令我哋有多咗嘢諗，或者容易牽動情緒。咁可能揀一啲純音樂係緩慢而且不斷重複嘅，就算揀一首短短地係咁碌住播都唔緊要。咁最緊要係可預期嘅。咁平靜咗自己之後，就去聽住呢啲嘅音樂，咁一路聽一路留意自己嘅狀態啦。即係其實我哋只係想將個注意力放翻喺一啲實質嘅嘢度。有一個好似有個錨咁樣去留意。咁如果可能平時有少少嘅音樂知識啊，又可以將個注意力放喺有啲咩樂器咧？即係好似去聽樂理，好似考樂理試咁樣。我哋去揾一啲嘢去俾我哋捉緊，將個注意力放翻落去，就唔好俾佢再去飛嚟飛去咯。咁呢個都係一個可以嘗試幫自己嘅小方法啦。5分鐘、10分鐘都好，係啦，唔需要要求自己太多，從小嘅開始做啦。OK，我聽過啦，身邊啲朋友啦，佢就佢話其實都好激動或者好悲傷啊！一啲見到今次咁嘅事件，佢哋就好落力，好投入咁去做一啲義工啊，或者係幫手運物資啊咁即係做多啲咁反而可以令到自己嘅精神投入去另一件事。咁係咪都幫助到某啲情緒嘅問題？咁我哋成日都講太多就未必係好嘅。當然，如果佢去做一啲義工啊，無論咩性質都好，譬如最一開始大家好反應好快，去幫手派物資啊，又或者係義載啊，或者點樣，其實有一個渠道去令到自己嗰個想幫忙嘅心係得到紓解咧，其實係好好嘅。其實幫忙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即使你只係去問候一句，又或者你係去邊度補位？譬如我自己作為音樂治療師喎，咁我自己有啲咩位置可以做咧？係咪一定要即時做咧？咁有啲事情係適合多人做，有啲嘢適合少人做，咁有啲係適合即時做嘅，有啲可能係長遠。因為今次嘅事件其實大家都想像到，就唔止係呢幾日發生嘅事情，往後仲有好多需要支援嘅空間。咁係啦，大家可以嗰個熱心去擺咗出嚟嘅同時，其實都要留意自己咯。如果去幫手嘅時候，除咗係令到自己嗰個好焦急嘅心係可以得到一啲緩解，覺得我都有幫到手。但係如果去到一啲就係覺得，我好似幫得唔夠啊，好似自己好無力啊，越幫越焦慮，越令到自己個人係低沉嘅話，咁就要留意，真係要俾自己一個休息嘅空間啦，就唔好勉強自己，或者勉強其他人啦。即係可能覺得話即係我都咁樣幫手，點解有啲人又好似咩都唔做啊？咁樣。係每個人嘅情況都唔一樣，咁我哋都係啦，先照顧自己，亦都唔需要去同人哋比較或者要求人哋咁樣。OK，咁我都係今日一啲親身經歷啦，呢幾日。其實我哋住大埔啦，咁身邊好多朋友，咁好似我仔佢有啲同學低佢一兩級嘅，咁學校都話翻俾佢聽，都係受災害嘅居民啦，咁啲同學仔咁可能捐款啊，咁樣係有啲咁嘅活動。咁我哋身邊呢啲朋友有啲真係住華福苑嘅，都真係屋企燒咗嘅。咁如果你話呢啲對於呢啲咁嘅我哋身邊嘅有機會接觸到嘅朋友啦，或者受害者咧，
應該用咩心態同佢哋溝通？如果有機會溝通或者接觸啊，用啲點樣嘅情緒啊、心態同佢哋溝通咧？有冇啲嘢唔好講啊咁樣？我諗呢個真係好睇佢本人嘅受影響程度啦，或者佢有幾 ready 啦，有幾有空間去到討論呢件事。我諗就我哋未必需要主動去講太多，或者問佢好細節，因為當我哋問佢好多細節嘅時候，知道大家其實係出於關心啊。但係相信好多人都關心佢哋，咁佢就變咗要不斷將佢嗰個經歷重複係咁講。咁呢個可能係佢未 ready， 亦都容易令到佢即係需要不斷憶述佢嗰個好刺激啦，或者好傷痛嘅經歷。咁喺暫時呢個階段，可能未必適合嘅。咁可能真係關心可能簡單問佢即係你幾好嗎咁樣。如果佢即係佢俾咩答案你，如果佢話覺得唔係咁好或者點樣，有時可能你覺得你唔識點樣回應啊。如果唔識點樣回應，就唔好夾硬去回應咯。即係可能你都坦誠俾佢知道，係啊，呢一刻其實發生咁樣嘅事情，我哋都唔知點樣去回應，或者你都可以適當咁樣表達下你自己嘅感受啦。即係其實係我都為到呢件事好傷心、好擔憂。咁亦都俾佢知道，其實你係隨時 ready， 佢身邊係有人支持佢嘅。其實我覺得都好足夠啦。即係其實個原則，無論喺即係治療啊、輔導裡面都一樣嘅啫，都係 do no harm， 即係唔去造成一啲傷害，係啦。咁就唔需要勉強自己去做一啲回應，都可以係啦，冇錯。OK，咁好啦，再最後一個想了解多啲，因為可能節目播咗出去都好多人睇到啦，咁亦都有機會有一啲真係受害者，無論係佢屋企人啊，或者自己冇屋住啊，我見到自己家園盡毀嘅呢啲朋友，佢哋應該點樣調節自己嘅情緒咧？應該有冇一啲建議俾佢哋？即係當大家可能真係 settle 好目前嘅生活之後，咁可能好多。係，因為當我哋要講緊生存嘅時候，其實好多情緒啊嗰啲就先擺埋一邊。咁到咗我哋個人定咗落嚟啦，可能嗰啲情緒就走翻出嚟。好似頭先咁講啦，都要留意住自己嘅狀況啦。亦都容許自己接納自己係有咁樣唔同嘅情況，唔好覺得即係都係唔好同人比較。佢好似冇咩事咁樣咧，我咁唔開心，我仲未走得出嚟，係咪我有問題啊？唔好同人哋比較，留意自己嘅狀況，真係覺得自己個情緒好影響到生活啦，即係譬如不斷會流淚啦，或者出唔到門口啊，專心唔到工作呢啲，咁就可以去揾專業人士去幫手啦。即係無論係輔導啦、治療師啦，我知道坊間好多團體其實而家都開始組織緊嘅，即係好多時候可能佢呢一刻未必係大家最需要嘅支持，但係往後其實大家都準備好。件事件去到唔同階段嘅時候，大家都會點樣去到支援呢？咁大家可以多留意呢一啲嘅資訊啦，亦都唔好害怕去求助，係啦，有需要就講出嚟啦。